咁今日我哋會整一個蘋果產品嘅排名榜，呢個其實真係一個我純粹我自己以我個人意見而去排嘅啫。而我排嘅呢啲產品呢，就係 Apple 而家喺佢哋嘅官網入邊，你哋而家可以買嘅產品嚟嘅。咁當然啦，呢度啲產品我係冇用過晒啦，即係大概咁。不過我睇過一啲評測，我睇過一啲人用，我問過佢哋嘅 feedback，所以我就根據翻唔同人嘅評測、唔同人嘅睇法，同埋用我自己嘅睇法去將呢啲產品去排呢個嘅等級咯。嗱，首先我想講呢個純粹係一個個人嘅見解啦。有啲產品學我話齋我未用過，咁假設你有用過嘅話，或者你有其他諗法嘅話，係一啲都唔意外嘅。咁所以呢個真係純粹參考啦，純粹我自己個人嘅諗法咯，真係我再三強調。咁首先就係 MacBook Air 啦，佢哋而家係有賣兩個唔同嘅版本，分別就係 M2 版本同埋 M3 版本。咁依家 M2 就淨係賣13寸啦，而 M3 就可以買到13或者15寸兩個版本嘅。咁 M2 版本自然係 Apple 佢最平嘅 MacBook 啦，目前喺官網入邊買到。而我覺得其實 M2 同 M3 除咗速度上，其他嘢都真係冇乜分別嘅。而我亦都覺得大部分買 MacBook Air 嘅人都唔係為咗貪佢新而去買，咁所以我覺得一部 M2 MacBook Air，假設你要13寸嘅話，我覺得係真係絕對可以擺 S 嘅位置咯。而 M3 版本，我覺得假設你要15寸，即係大啲嘅版本，或者可能你覺得 M3 可以令到你部電腦再維持多幾年嘅壽命嘅話，令到你嘅體驗更加舒暢嘅話，咁都係冇問題嘅。我就會擺 A 啦。之後就係 MacBook Pro 啦。其實 MacBook Pro 係有分兩個版本，分別就係 M3 同埋 M3 Pro 同埋 M3 Max。M3 咧，我覺得就可以擺 D 嘅。主要因為佢嘅價錢啦，因為佢係由8GB起啦。雖然8GB嘅 RAM 係夠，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係假設你要8GB嘅話 ，MacBook Air 理論上係咪都會夠呢？而我覺得假設你要超過8GB嘅 RAM 嘅話，咁不如你就直接去 M3 Pro 咯。而 M3 Pro 同 M3 Max 我會擺 B 啦，去做一啲影音工作或者係俾一啲專業人士所做嘅嘢，的確好流暢。而我覺得我都幾肯定，例如執相、剪片，我嚟可能寫曲或者係做一啲比較 graphic 上面嘅嘢，買一部呢啲嘅人應該都可以用佢部 MacBook 用翻3、5、7年咁樣咯。我同埋留意翻我呢個 tier list 咧，其實純粹係根據翻一般消費者，即係唔係由一個專業角度去買嘅。之後就係 iMac 啦，我覺得 iMac 係真係一個叫做一步到位嘅選擇，因為我覺得假設你想要一個 Apple 嘅台機嘅話，佢真係基本上你唯一嘅選擇咯。佢嘅喇叭都好好啦，佢個 mon 好似 4.5K 啦，都好高質素㗎啦，同埋都係包埋 keyboard、mouse、trackpad， 所以我覺得呢部電腦我嚟做一個可能開幾個 account 俾一家大細咁樣用，係真係幾好啦。而我覺得 M3 其實我覺得就算你有做可能少少剪片嘅功夫，或者少少可能需要 process 嘅嘢，我會覺得係夠㗎咯。而 Mac Mini 咧，其實係 Apple 而家賣緊最平嘅一部電腦啦。當然你基本上就係買部機翻嚟嘅啫，即係佢唔包 mouse、唔包 keyboard、唔包 display。咁但係假設你有晒呢啲嘢嘅話，可以叫做係完美咯。佢入邊係有包埋呢個 M2 同埋 M2 Pro， 嚟緊嘅日子都要有一個 M3 或者 M3 Pro 或者直接跳去 M4 嘅版本。我冇將佢擺 S， 主要係因為佢本身嘅條件就係你本身要 connect 一個 mouse 一個 keyboard。Mac Studio 咧，我會將佢擺 B 啦。因為佢真係唔係一個人人都啱用嘅電腦，咁不過當然本身就係註定俾一啲有專業需求嘅人去用㗎啦，所以我都唔覺得大部分嘅屋企會考慮買呢啲啦。跟住最後一部我想講嘅 Mac 咧就係 Mac Pro 啦，呢個係 Apple 最貴嘅電腦啦，而我都幾肯定可以直接將佢擺D 㗎啦。一嚟佢嘅價錢啦，而入邊佢唯一你頂到最盡都係 M2 Ultra 啦。一嚟 M2 Ultra 大部分嘅人係唔需要㗎啦 ，M2 Ultra 已經存在喺 Mac Studio 入邊。而基本上你 Mac Pro 比 Mac Studio 你嘅優勝之處，除咗部機大部啲之外，就係你係可以加 PCI 嘅頭。咁不過除此之外，就真係幾乎冇分別咁滯啦。之後我想講嘅咧就係 iPad 啦。我哋首先就由 iPad Air 開始講起先啦。iPad Air 佢而家有兩個 size 咧，就11同埋12.9寸。我會擺 S 嘅。我覺得呢部機佢嘅主要嘅受眾人群，其實我覺得大部分嘅人都可以買到 iPad Air 咯，因為其實佢係有晒一般人需要嘅嘢啦，無論係支援 Apple Pencil、佢個 mon 嘅質素、佢嘅性能之類嗰啲，都真係完全係我諗啱晒人用咯。而你買得呢部機，你爭減嘅嘢都唔會多得去邊㗎啦。至於 iPad Pro 咧，我就會擺喺 A tier 啦，因為我覺得當然佢嘅性能、佢嘅質素各方面都係絕對領先於 iPad Air 啦。咁不過我覺得呢部機，尤其是呢排加咗價啦，佢新出 M4 版本，我覺得極大部分嘅人 iPad Air 已經完全夠晒去用。咁不過當然有啲人會想要極致啲嘅體驗，或者純粹想要一個全新嘅設計，去令到啲人一眼都望得出呢個全新嘅 iPad Pro 咁樣。假設你有 budget 嘅話，我絕對唔會阻止你啦。之後就係 iPad 啦，而家出到第10代，呢個其實都已經接近2年前出㗎啦。咁不過我覺得我會將佢擺喺 C 啦。呢排係減咗價嘅，我覺得以呢個
價錢，你買到一部咁樣嘅 iPad 翻嚟，其實我覺得都已經幾好㗎啦。咁不過佢入邊都的確有幾個係令人啱爆頭嘅地方啦。一個我諗我唔使多講嘅咧，就係你知 Apple Pencil 你要支援第一代，你每次想幫你支筆插電，你就要拎走你 Apple Pencil 個頭，你就要將一條 Lightning 嘅線轉 USB Type C 嘅線去駁落去你部 iPad 度，另一邊就駁你 Apple Pencil， 跟住然之後你一度寫，你一路插電，你係用唔到啦。仲有就係呢個唔係全貼合嘅屏幕啦。咁不過全貼合其實佢嘅質素絕對會好啲啦，而你都會絕對睇得出兩者嘅分別嘅，或者有啲人都睇唔出嘅。咁而對於嗰啲人就冇乜所謂啦。之後就係 iPad Mini 啦，我覺得 iPad Mini 比起其他嘅 iPad， 佢絕對係一部輕型版嘅 iPad 啦。佢亦都可以話係一個擴大版嘅 iPhone。我覺得佢係時候要 update 啦。假設你要肯定你想買嘅係一部 iPad 嚟做嘢嘅話，呢個就真係唔適合你嘅。買得 iPad Mini 嘅人，佢都好清楚知道自己係想要部 iPad Mini 嚟做乜，可能純粹就係為咗想一部電話嘅 alternative， 你想我哋有嘢拎喺手，但係同時個 mon 都夠大去做你要做嘅嘢，咁我覺得 iPad Mini 咪啱呢部分嘅人咯。之後我哋所講嘅咧就係 iPhone 啦，佢哋而家個系列入邊都有好幾部 iPhone 賣緊啦，除咗 iPhone 15系列之外，首先我哋就講 iPhone 15啦，佢冇120Hz promotion 之外，佢應該係有晒我諗極大部分嘅人要用電話需要嘅嘢咯。佢設計都叫做新啦，佢影相都靚啦。咁不過我覺得假設你唔係話特別追求可能3鏡頭一個更加先進嘅相機系統，你唔理鈦金屬，你唔理120Hz嘅話 ，iPhone 15係真係叫做完美咯。其實而 iPhone 15 Pro 佢顧名思義就係一個俾一啲專業人士所用嘅 iPhone， 一啲真係會用嚟影相，一啲想要極致嘅影相體驗或者叫做極致 iPhone 體驗嘅人 ，Pro 嘅 iPhone 就係為呢啲人而生嘅啦。嗱，咁我原本我就想將 iPhone 15擺 S，15 Pro 就擺 A 啦。咁不過當你諗翻嘅話 ，iPhone 16少於3個月後就出嚟㗎啦。咁所以我覺得大部分嘅人，我唔會建議你買 iPhone 15啦。咁其實都有例外嘅，即係假設你真係好中意影相，跟住太中意影相，有一日你喺海邊影相嗰陣時，你部電話就俾海水沖走咗啦，跟住就永遠都揾唔翻啦。而你就需要買翻一部相機叫做拍得住你舊部電話嘅 iPhone 啦。咁所以係啦，其實我並唔係特別想換機啦。咁不過冇計啦，因為我都呢個暑假，我唔會擔保自己話一定會影好多相。咁不過我諗至少喺過去嗰一個禮拜，我去唔同嘅地方，我都要影好多相咯。無論係幫我自己啦，無論幫我身邊嘅人啦，呢個擺 A 啦。呢個擺 B 咯，跟住而家 Apple Store 入邊佢有賣嘅 iPhone 就係 iPhone 14啦，我會將佢擺 D 啦，主要因為你一係買 iPhone 15，一係買 iPhone 13，而我覺得假設你會喺呢啲時候，你會選擇去買一部以前嘅 iPhone 嘅話，我諗兩者之間嘅分別你應該都唔會理啦。咁而既然 iPhone 13平啲嘅話，所以 iPhone 13我就將佢擺 C 啦。跟住仲有就 iPhone SE 啦，最主要就係我用部電話都我諗會影好多相，做好多嘢啦。咁所以粒電就真係唔係好夠嘅。咁所以我都會將佢擺 C 啦。因為可能有啲人佢就係想要一個有 Home Button 嘅 iPhone。之後我仲想講 Apple Watch 啦 ，Apple Watch Series 9咧我會擺 B 啦。入邊有好多功能啦，即係例如 ECG、血氧、Always On Display 一個更加大嘅 mon。有啲人假設想要叫做算叫有咁好得咁好嘅 Apple Watch 嘅話，佢會揀呢隻啦。咁但係有啲人其實係唔理嘅，即係假設有啲人買一個有支援 Always On Display 嘅 Apple Watch， 佢買翻嚟佢就其實直接熄咗佢啦。而入邊嘅健康監測功能佢就基本上冇乜㗎啦，因為佢都唔會監測啲咩做運動啦。佢買 Apple Watch 翻嚟基本上就係為咗我嚟睇時間同埋收 message 啦。呢個係我阿媽啦，所以我覺得呢隻錶佢真係滿足到大部分嘅人嘅需要咯。我會擺喺 A 啦 ，Apple Watch Ultra 我會擺 C 嘅。佢唔係一隻適合所有人嘅錶，咁但係我覺得有啲運動員，佢可能會用得着入邊嘅功能同埋更加大嘅電量。我仲想講關於 AirPod 同埋 HomePod 或者一啲其他嘅配件咁樣啦。我哋就 AirPods Pro 第2代開始，我會將佢擺 S 嘅，因為佢嘅體驗的確非常之好，佢嘅功能都好齊全，佢嘅降噪都好好，通透模式佢亦都有呢個自適應嘅模式。當然我覺得唔係所有人都需要啦，咁不過我覺得佢真係叫極致嘅體驗。而我覺得假設真係想要一個我諗音質夠好，支援呢個空間音訊嘅 AirPod 嘅話，我覺得第3代都幾好嘅，我會將佢擺 A 啦。第2代 AirPod 咧，雖然佢係都叫做好平啦，好似1000零蚊咁樣啦。咁不過我覺得其實 AirPods 第3代佢貴多少少，咁但係佢音質應該都會好好多，電量應該都會好好多，功能應該都會齊全多少少。咁所以我覺得 AirPods 第2代我唔係話特別建議大家去買啦。我會擺 D。AirPods Max 我都去過 Apple Store 體驗過嘅，佢嘅音質、佢嘅降噪、佢嘅通透都非常之強大。咁不過一樣嘢就係我覺得佢都已經有一段時間冇 update 過，佢可能至少都要 update 下佢個 USB Type C 嘅頭，佢都要支援呢個 H2 嘅晶片同埋更加多嘅嘢，可能轉一轉顏色咁樣。假設你到依家都忍到唔買 AirPods Max 嘅話，你就唔使再忍埋嗰，或者我都唔知下一代幾時出。咁不過係啦，大家忍住先啦。我想講關於 HomePod 第2代，之前佢哋出咗第1代啦，咁而第1代好似價錢又貴
貴啲，佢個銷售額好似都唔係話好好啦。咁其實而家第二代都冇話賣得好好。咁不過我覺得，假設你真係想要極致嘅 Apple 嘅 speaker， 你想要極致嘅音質、極致嘅聆聽體驗嘅話，我其實係有用 HomePod 第一代嘅，而佢嘅音質亦都非常之強勁。雖然都好貴，咁但係我覺得假設你真係想要將佢變成你可能屋企嘅影音、電視影音嘅系統，即係你買兩個嚟做呢個立體聲嘅話，我覺得係值得嘅。而我覺得剩翻嘅嗰批人，佢可能對音質唔係話特別好留意，但係佢想要一個融入翻佢嘅 Apple 生態系統嘅喇叭 HomePod Mini 就真係幾適合啦。我會擺佢去 A 啦，功能都夠齊全啦，佢音質其實都唔差嘅。我其實屋企有一對係我嚟做呢個電視機嘅音訊嘅輸出啦，我最中意就係連到 Apple TV 嘅啫。另外一個我覺得值得一提咧，就係 Apple TV 4K， 呢個都可能算係一個俾大家可能叫做低估咗嘅產品，咁但係其實我都好中意用佢，我幾乎一日喺屋企一日都會用佢咁滯咯。主要就係因為佢嘅功能啦，佢嘅價錢啦，佢價錢其實都幾平嘅好似，而佢入邊你可以睇到你喺你嘅 iCloud 入邊嘅相，你喺你個 HomePod 嗰度播音樂，你個 Apple TV 就會即時 show 啲歌詞出嚟，你可以睇 YouTube， 你可以睇 Netflix， 你可以睇 Disney Plus。我覺得以呢個價錢嚟講幾抵咯，其實。最後一個咧就係 Apple Vision Pro， 佢呢排香港就開始發售啦，真係唔建議大家去買嘅，係啦，我會擺啲啦。我諗我都唔使多講啦，一嚟佢嘅價錢啦，我 check 翻，我再 check 多次佢嘅價錢咧係28,000蚊起嘅。咁我覺得假設大家真係想要一個 Apple 嘅 VR 或者 AR 眼鏡嘅話，我覺得就一係啦，就等佢減價啦；二嚟就係可能等一個更加平價版本，即係例如 Apple Vision冇 Pro 嘅版本，因為目前 Vision Pro 絕對並唔係一個面向大眾嘅產品，第時可能會出翻一個更加平價版本，可能俾一啲想要一個普通嘅眼鏡，咁但係仍然都有最基本嘅功能嘅版本，嗰個先至係大家應該買嘅咯，我覺得。另外，假設你真係想親身去體驗翻 Apple Vision Pro 嘅感覺嘅話，你可以免費去 book Genius Bar 或者總之一個親身體驗 Apple Vision Pro 嘅一個教學嘅一個體驗，你基本上喺呢個 Apple Store App 嗰度 book 就可以親身去體驗㗎啦。係啦，咁我諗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呢個就係我哋目前見到嘅 Apple 嘅 Tier List 啦。而我都相信一定有人係唔同意嘅睇法嘅。咁不過呢個我係我嘅 channel 啦，所以我想點就點啦。咁不過都想知嘅，假設你真係想去排呢啲嘅話，你會改變啲乜嘢咧？喺目前呢個嘅佈局入邊，係啦，我諗就係咁樣啦。好多謝大家睇呢條片啦，同埋記得撳 like 啦。假設你仲未嘅話，同埋順便撳埋 subscribe，同埋記得撳埋鐘。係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